開始，係唔擔心啦係咪？OK 啦，可以講啦你。你抱一隻都抱唔到呀，一隻。係啊，而家唔擔心啦嗬，何太。有時啊，喺度食嘢喎，啲貓喺隔離喎，哇！咁樣啊。係啊。真係冇辦法，幾多歲啊？5、6歲都唔係好老啫喎。係啊，一時6歲。好後生喎6歲。哇！隻都肥啊哦。肥啲。係啦，隻冇乜病啊入邊嗰啲仲肥啊。哦，係啊。因為佢冇乜走動啊嘛。哦。呢啲調理嘅。哦。仲有3隻 BB 姨姨，得未啊？大隻未啊？再下個月。下個月啊，好，下個月啫嘛，你捉定佢啊。嗯。有時你叫我打電話俾阿波叔，我知。啊。而且